傾談八點正第4集完結篇。呢集咧就冇乜嘢講㗎，係彭浩咧，佢喺個 internet 度揾翻我以前嗰啲舊相出嚟咯。咁我哋大家睇睇。好，咁啊，講到咁耐咧，不如咧，我相信大家想睇下當年嘅魏迪係點嘅咧。啊，你睇下呢個咧就佢後生嗰時嘅呢個靚認真靚仔嚇，呢個係我啲護照相嚟嘅。照相嚟嘅。我後生嗰時候啊，我諗點解咧？嗰時你同嗰時你成日都同阿格斯洛一齊嘅，所以啲人誤會咗，因為佢係佢係呢個混血噶嘛，係咪？咁啊，以為你都係啊。嗱，呢個係邊緣人嘅劇照啦。話嗰時話認真有型有款啊！比較正氣，我覺得嗰時。好似真係呢個真係嗱呢個就劇照，可惜而家咧就喺 YouTube 度咧就睇唔到呢出戲啦。今晚黑咧又唔夠時間講呢個古仔，呢個古仔亦都係有血有淚嘅，話最後面呢出你去打到個拳頭都流血嘅。張劇咧個主角啊，你做嘅主角咧就係認真點講啊，就有個悲劇收場嘅係嘛？係啊，係啊，啊，因我好入嘅，為佢即係係啦。佢咧，即誒呢係張佢哋係咪女扮男裝啊？呢個係男扮女裝。男扮女裝，雖然男扮女裝，雖然男扮女裝啲嘢可以好靚嘅。OK，嗱呢出咧就後尾嗰出啊，忌廉溝鮮奶啦。係啊，啊，係啊，你好啦，呢個時候嗱你當初你都有好多呢個錢維珠啊，嘅導演做係咁咧，就後尾咧你要重返呢個金馬獎喎。係啊，2013年金馬50嗰時咧，佢哋揾到我，再請埋即係成班曾經攞過獎嘅最佳男女演員咧，翻去見證嗰個叫做最佳電影啦，係2013年嘅金馬獎哦，即係第五十。所有嘅影帝影后都要翻去嗰度出現。係你哋中間嘅咧就係Eddie 啦。我你隔離嗰個邊個嚟㗎？嗰個嗱，有個張艾嘉啦。張藝嘉係啊，另外嗰係啦，個唔知係咪叫做陸小芬咧，我唔係好肯定。好似係啊，仲有呢個係啦。哇！後面咧翻到嚟咧就拍另外咯喎。呢出就係呢個叫做《踏血尋梅》，我演郭富城嘅上司。知係啦，亦都係做翻呢個差佬係啊，做警察。係啊，係啊。點知哇嗱呢個呢出嘅劇照啦，10年嘅追個郭富城啦。你做佢嘅阿頭啦，喺度係係啊啊呢啲生活照啦。啊，呢度好啦。嗱呢啲劇照啦，呢個就係呢個劇照嗰度少少俾你睇到啦。咁我記得大家咧就可以去呢個因為我知道咧你而家咧亦都有新嘅嘢喎嚇，即係呢個做呢個網紅喎，喺網上呢個 YouTube 裏邊咧，你可以揾呢個邊個揾呢個魏迪 Eddie Chan，咁咧你可以搜索到佢啦。嗱，嗰個咧就係 Eddie Chan 係 EDDIECHEN 連埋嘅。係啊。係啊，然後呢個係國語嘅拼法啊，記得唔好打錯咗 AN 啊！你以為你香港嚟咧打 CHAN 咁就可能揾唔到啦。不過你係打魏迪落去咧，就應該容易揾到佢嘅。然後嗰個Eddie Chan 之後仲有2791。咁咧2191就嗱呢張係我嘅叫做封面啦。咁啊睇到啊。係啦。咁咧佢裏邊有幾個唔同嘅內容嘅喎，有一個電影資料館係特別係要講下呢個啲電視啊、電影啊、舞台劇嘅呢個啲古仔係咪？台前係啊，全部嘅都係我自己嘅舊聞啦，可以話啊。最新嘅咧，我啱啱呢2期出咗咧，就係嗰個叫做刑事愛理嗰啲彩排嘅幕後花絮啦。嗯。哇！呢個咧日常生活，你而家咧就除咗做生意之外咧，亦都係誒有同大家講下喺美國嘅生活啊。係啊，你講下旅遊添嘛？
旅遊我都係大部分都係喺美國啦，咁啊，嗯，然後下低即係左手邊下低嗰幅咧就係嗰個坐遊輪去邊度啊？去夏威夷啊，夏威夷，係。哦，嗯哇！呢個十幾日嘅喎嚇，係啊，嗰時去有十幾日嘅，有成係十三日、14日。係。哇！咁啊，真係咁所以大家咧嗱，要千祈記得咧唔好錯過，咁啊有機會咧就去上嚟睇睇呢一個嘅Eddie 嘅呢一個嘅嘅 YouTube 頻道 YouTube 頻道，係係啦，YouTube 頻道，OK，係記得係點讚同埋呢個訂閱睇呢個，OK，你點讚、訂閱、分享便當啊，然後咧分享中意我嘅咧就捐啲錢嚟啦。係呢個係呢個支持下佢。